華發觀山水啊，裝修好嘅一個下疊戶型啊，係非常之靚嘅。今日我哋呢個咧業主裝修好，保養十分之好嘅。睇下呢個客廳嘅空間非常之大，非常之闊啊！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位置啦。咁一樓咧每個房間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隔離咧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啦，採光又夠靚喎。咁呢邊咧佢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一個 U 字型嘅，佢每樣嘢都係一個定製，非常之有品味噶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客房啦。原先呢度咧係2間房嘅，已經做成咗一間大房間啦。咁呢個空間咧係超級大噶。咁入邊咧就有我哋嘅衣櫃位啦，同埋咧洗手間咧仲擺得落我哋嘅浴缸噶。我哋嘅負一樓空間咧都將近60個平方嘅，睇下裝到都係非常之靚噶啦。每個空間咧都係方正，呢度咧係採光嘅露台啦。隔離咧有我哋負一樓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同埋咧側邊仲有一個房間嘅。咁每個房間都有個露台嘅。我哋呢套咧個位置都係十分靚嘅，出邊咧就係我哋嘅停車場位置啦。行入嚟咧第3間咧就到我哋呢個單位啦。咁佢呢個建築面積咧係171方嘅，咁依家咧160幾萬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咧你關注華發唔想搞裝修嘅咧，咁你就可以聯繫關仔就過嚟睇翻呢一套。